Last Christmas 去咗南豐紗廠聖誕市集，第一間試嘅係 Dear Coffee Bakery， 呢個蘋果 cold brew 勁好飲。之後喺呢間 bakery 買咗伯爵茶麻薯馬德蓮，真正呢個就係我嘅戰利品啦。我而家搭緊的士去返工，佢個 suppose 應該係慢活咯，但我完全一啲都唔慢活咯。我而家完全冇時間食嘢咯。我買咗呢個 passport 啦，跟住佢要86蚊啦，我以為都可以包3杯嘢飲或者3樣甜品咁樣啦，但係呢，原來有啲係會派晒啦，跟住我係淨係拎到幾件曲奇仔咁樣咯。跟住其實佢最worthy 嘅應該就係嗰個拉花嗰個體驗，不過我唔夠時間，同埋目測呢都應該要排個零鐘咯，所以就算啦。我而家要試食呢個咩啊麻薯口味嘅馬德蓮。試食一下 Dear Coffee Bakery 嘅粟米濃湯口味，勁好食。佢入邊係有薯仔餡，我已經成為咗佢嘅忠實粉絲啦。唔怪之得有咁多人排隊。4點半係 dinner time， 冇錯係 dinner time， 唔係 tea time。6點鐘通常啲人會去食飯，所以冇乜人。就吸下印仔，之後就整咗個南瓜味嘅冰。首先鋪一層冰喺底，之後就擠醬，跟住再鋪另一層冰。我想講對手套係會掂完其他嘢之後，再掂返落個冰度。成件事係極度唔衛生。雖然係咁，我食咗咁多個冰，都冇試過肚痛或者肚餓。如果你哋腸胃唔好嘅話，就千祈唔好去食。然後就落餡，不過後尾揾唔到南瓜字，所以就打電話俾老細，就冇錄到第3層嘞。時間話咁快就嚟到10點鐘，收檔準備收工啦。雖然啲毛巾係會洗嘅，但係我都係覺得好污糟，所以通常我都會用消毒酒精噴下佢先至再食。呢個 Greek yogurt bowl 超好食啊，勁懷念佢。限定口味我食過南瓜、藍莓、菠蘿同埋 tiramisu。tiramisu 真係世一，但係南瓜同藍莓都唔係咁好食，菠蘿都 OK。佢之後推出嘅限定口味都好吸引，不過我已經冇機會再食啦。至於點解就係另一個故事啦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。Oh my god！我而家要做一樣非常之瘋癲嘅行為，就係我決定要睇呢個流星雨。但係我去到石澳啦，跟住咧發覺係都多人等緊，但係佢哋全部都有晒打遮頭啦，都有晒聽㗎嗰啲咧。跟住我係乜都冇，我就坐喺個石殼位咯。而家係乜 Q 都冇咯，零睇到，有少少星星好似，但係我睇唔明咯。點解啊？唔應該係咁。屌！我點樣等到3點啊？救命啊！Oh my god！我想講呢，越嚟越多咯。啱啱係見到有㗎咯，啱啱係見到有流星㗎，但係我部機影唔到咯。好靚啊！佢越嚟越多啦，越嚟越多，真係越嚟越多。跟住好彩我冇走到，但係真係好凍呢個位 shit！我而家好似成個難民咁啦，做乜嘢？係好 Q 凍，越嚟越凍啊！點算啊？救我啊！消息，呢個觀星之旅就咁倉促咁樣完咗。啱啱仲諗住去情人橋嗰邊呢，諗緊可能會黑啲，會
靚啲嘅。點知呢，我一出到去見到有架紅 van，跟住我就過去問最後一班係幾點，跟住佢話冇啦，呢個係最後一班㗎啦，唔會有人車入嚟㗎啦咁樣。跟住我就算啦，咁我都走啦。遲啲去台灣睇下會唔會容易啲睇到。唉，香港實在太難啦。有緣再見啦，流星雨，拜拜。